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係2021年7月9號星期五。我哋呢節咧同大家咧就講一節國情新聞。咁啊，話說咧呢個中共打飛機咧就係不嬲都打得好犀利噶啦。咁而家咧就係打到全世界每一個角落。咁都仲未夠。而家咧就決定要將打飛機咧就打到上太空。咁啊點樣打法咧？咁啊原來咧就係根據呢個央視新聞嘅報導。咁原來咧呢個神舟7號咁咧就係發生故障。咁竟然咧發生故障咁大件事咧，竟然咧都唔理啦為咗要打飛機真係打飛機打上路啦，都唔係打上路啦，今次打到上太空。上到太空都仲係要繼續咧，就係幫中國大陸打飛機。點樣打法咧？點解叫打飛機咧？首先打飛機就係你講緊係一種精神上嘅快慰啊嘛，其實咁你做嘅嘢，你舉支國旗出嚟，舉支5星旗嚟喺個太空度，咁其實代表啲咩嘢咧？你喺個太空度舉支5星紅旗，係咪代表你征服咗個太空咧？個太空而家地球嘅上空就屬於你噶啦，係嘛？屬於中國大陸啦。咁呢個唔係精神勝利係咩嘢呢？呢個係精神自我慰藉所以呢，就係神舟7號打飛機打到上天空。好啦，咁呢都唔係最緊要，打飛機都唔係最緊要啦。打飛機打到唔要命呢個呢就係中國大陸神舟7號太空人做事嘅真相啦。咁原來呢，為咗精神自慰係嘛，為咗要展示5星紅旗，乜嘢安全程序呢都可以唔跟。咁最近呢，央視咧就係爆翻呢一單料出嚟。根據呢個央視新聞報導咧，呢一個航天員劉伯明叫做，咁咧就係話喺神舟7號出艙嘅時候不怕犧牲，就算係犧牲性命都要展示呢一個5星紅旗。好，詳細同大家講呢一個打飛機上太空事件之前呢，請大家咧就繼續支持樂報曲支持本台。記得節目撳 like 用社交媒體 share 我哋兩個頻道嘅節目啦。星期二得到同埋星期二日報記得咧就係建設性留言痛擊5毛。咁記得咧開 Google 戶口訂閱我哋兩個頻道啦。開新嘅 Google 戶口盡量打開。記得咧就係幫我哋欣賞廣告點擊廣告用無限 loop 大法咁就係播放節目嘅清單，喺能夠打開嘅地方盡量打開，翻到屋企繼續打開係嘛，由朝播到晚啦。尤其是咧就要打開呢個星期二日報後備頻道更加重要，因為後備頻道冇黃標星期二得到咧成日都被黃標。咁請大家咧就盡力支持下我哋啦我哋會維持盡量係免費模式除非咧再情況再惡劣啲再緊急啲咧，咁可能又要向大家咧就係即係交月費啦，叫大家咁亦都當然希望大家咧就係支持本台嘅 Patreon因為啱啱咧就係打算擴充媒體嘅業務嘅時候呢，咁呢就係經常出現黃標咁呢個呢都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好啦，咁最後亦都請大家呢就係 like 呢個本台嘅Facebook page， 我哋開咗啦。咁而家呢就係個 like 數相當之低，咁有排都做唔到直播或者係其他嘅工作。咁請大家呢就係用 Facebook 戶口去 like 我哋嘅 page 啦。好，咁亦都請大家咧就支持一下本台嘅新進節目主持，咁新聞報導員，咁就係台灣嘅手足，咁仲有呢一個係星期二晚間新聞呢個傑仔，咁仲有新進嘅編輯部，咁同時我哋會慢慢同大家介紹啦。而家我哋有一位責任編輯叫做小啤。好啦，咁咧好似都唔夠公平仲有啲員工冇同大家介紹。咁仲有我哋嘅美術組美術組嘅同事咧，其實做得好辛苦大家每日見到嘅節目咧嘅圖片都係美術組嘅同事咧就係做嘅。咁大家咧可以咧就係留言支持下佢哋。好啦，話說咧呢個央視新聞咧就係貼出咧一個貼文，咁咧就係講咧當時嘅神舟7號咧竟然就係講一句，哪怕犧牲也要展示中國國旗。咁原來咧當時咧係2008年嘅啫。咁航天員咧劉伯明喺呢個神7出艙嘅時候咧，竟然咧就係險象環生。原來做咩嘢咧？當時原來呢一個神舟7號咧嘅艙門咧就係無法打開。咁佢哋咧為咗要繼續打飛機咧，就唔出艙就唔得情急之下咧，呢個劉伯明咧就喺呢一個太空艙裏邊揾咗一支咧就係金屬棍。好啦，另一個
航天員啦，或者叫航天員。嗱，航天員就係大陸先叫嘅，其實我哋其實一向都叫開做太空人。好啦，另一個太空人啦就翟志剛，咁咧就係將呢一個神舟7號嘅艙門咧就係夾硬撬開。好啦，咁正當咧幾個太空人咧預備行出呢一個太空艙，預備為中國大陸打飛機嘅時候咧，咁發現出艙嘅時候咧，呢一個神舟7號火災警報咧就響起。好啦，咁有3個太空人咁3個太空人咧就竟然決定改變出艙程序。我冇睇錯係嘛？原來出艙程序係可以中意就改變嘅。其實大家知唔知咩叫程序呢？程序就係大家定好咗要跟足嚟做，唔准改，咁先叫程序啊嘛。如果要改嘅時候就係要即係特登去釐定點解要更改個程序。係為咗改善嗰件事啊，定係因為有嘢錯誤先會更改嗰個程序？咁嗰個先至叫程序。好啦，咁佢哋係做咩嘢呢？就決定更改出艙程序，先拎住呢個5星紅旗展示國旗。你話幾離譜啦？咁同呢個台山核電廠將呢個安全指標同安全係數提高有乜分別呢？當個輻射喺度上升嘅時候，佢就將安全係數提升。咁永遠都喺安全係數入邊噶啦。咁即係永遠都唔使安全噶啦，其實係嘛？呢個呢，香港嘅朋友千祈唔好學大陸人呢啲嘢。其實香港人都好中意咧跳過啲程序嘅，其實呢個呢，就係貪快，係一個壞習慣。呢個世界點解日本人咁叻？其實係有原因，因為佢哋係跟程序係跟得非常非常非常之足。英國同德國都係嘅，咁所以呢。即係呢度咧，嚟到英國嗰啲朋友會覺得咧英國人好煩嘅。其實你做少一個步驟咧，佢都唔容許你咁做嘅。佢哋都係好講求程序嘅人嚟嘅。香港個法治，香港個普通法系統咧就係因為講求程序所以咧就係跟足英國人，所以香港咧有法治本來但係而家冇咗啦。而家1000%咧就冇咗噶啦。咁點解會有公信力咧？就係因為人哋講程序，跟足程序做嘢。我哋知道好多人咧就係長期違規自己檢點啲啦嚟到英國。好啦，咁劉伯明咧就回憶當時咧改變出艙程序，預備要展示5星紅旗，心裏邊原來已經做好犧牲嘅準備。心底嗰句話講咗出嚟啦，最重要嘅，我們就是為了要展示5星紅旗，證明我哋嚟過。咁原來搞咁多嘢上太空，就係為咗要拎住支5星紅旗行出艙打飛機。為咗打呢個精神勝利法嘅飛機呢，命都唔要啦，程序又唔跟。呢個就係中國大陸啦，係嘛？而家呢，竟然就央視呢，唔覺意呢，又將呢件事呢爆翻出嚟。你話幾可恥呢？其實呢個直情唔係打飛機上太空，呢個直情拆出太空啊，係嘛？拆出國際都唔夠要拆出宇宙啦！而家咁事緣呢，呢個就係中國黨媒央視CCTV 呢，就係喺早幾日7月4號呢，就喺微博嗰度呢，就貼咗一條影片出嚟。咁個標題就寫住啦，劉伯明神七出艙時，哪怕犧牲也要展示中國國旗。好啦，咁呢就係點解會爆呢單嘢出嚟呢？原來就係為咗要打飛機。呢個呢就係7月嘅時候為咗打飛機，就揭露咗08年嘅時候打飛機嘅醜聞。首先第一神舟7號原來出現故障，又唔夠膽報啦，隔咗成10幾年啦，終於呢，為咗而家要打飛機，太空人又要幫國家打飛機，咁竟然就披露咗原來當時神舟7號出現故障，仲有太空人有程序唔跟，擅自更改個程序，為咗呢就係要展示嗰支5星紅旗。你話幾無恥呢？話真係。好啦，咁但係當然啦，你話個選擇權喺你嗰度係嘛？太空嘅程序為咗保護嘅係太空人，但係太空人心甘情願為咗支5星紅旗，就係寧願唔要命。咁所以呢個係1000%係精神自衛嚟噶嘛？所以呢個話你係打飛機係冇錯嘅。喺一個咁危險嘅地方，就係為咗要舉支旗出嚟。係嘛？結果嚟嚟去去咪又為咗同美國鬥，係嘛？有幾多個國家可以同你爭住上太空啊？冇噶啦，其實
我亦都想趁呢個機會係嘛，你應該將呢條新聞咧就分享俾林鄭月娥、香港政府係嘛，叫佢哋唔好咁自卑啦，你哋都唔好下流啫係嘛，你哋有太空人上個宇宙打飛機㗎，你哋好叻㗎嚇，美國唔係高人一等㗎，係你特別下流啫。好啦，咁呢個飛行員咧嚇，呢度講下變咗飛行員、太空人嚇，劉伯明咧就喺影片嗰個描述嗰度咧就係咁講啊，就話咧當時就見到呢個翟志剛啊使用咧全身嘅力氣打開呢一個咧就係艙門啊，當時嘅艙門咧絲毫未動。好啦，跟住就話啦啊，明明喺地面就好容易做，點解上到去就係做唔到咧？啊，如果艙門打唔開，咁我哋咪出唔到去咯，出唔到去，咁神舟7號嘅飛行任務就冇完成啦，出唔到去嘅原因就係因為拎唔到支5星紅旗出嚟打飛機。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就係播音員追加解釋，就話打唔開艙門就無法完成任務啊，所以咧兩人就係焦急萬分。好啦，咁呢個時候咧翟志剛咧就準備出艙，咁跟住咧呢一個軌道艙咧就係突然間就響起呢個火災警報啊，面對住呢一個生死考驗關頭啊，大家睇過火星任務都知噶啦，喺太空嗰度咧，所有嘢少少嘅火種咧嚇，隨時係一個非常之致命嘅危險嚇。咁既然火災警報響得嚇，咁啊一定係有危險噶啦。其實嚇佢哋竟然咧就係警報響起嘅時候，瞬間啊做咗一個決定嚇，就係繼續違反程序嚇，為咗要展示5星紅旗嗱。當時係夾硬咧攞金屬棒咧撬開嗰道門。撬開嗰陣時咧，可能咧就係導致咗個火災警報咧就響起咁可能咧就係唔係真係有大火但係咧啲咁嘅即係太空人咧就為咗呢個舉紅旗咧就係乜嘢都唔理啦總之就係完成咗任務先任務國家俾你嘅任務就係要舉紅旗。好啦，咁本來咧就係黨慶嘅時候就拎呢件事出嚟咧，就係打飛機話呢個太空人不怕犧牲都要舉紅旗，幾愛國。咁但係咧就越爆越多醜聞出嚟啦，就係太空人又唔跟程序跟住咧就係神舟7號原來故障又全部都唔夠膽講所以你話呢個國家呢個民族呢班人中共幾咁好笑咧？其實係嘛，好叻啊！上到太空拎到支紅旗出嚟啦，咁又點咧？你今天咪一樣係一個播毒大國，一樣受到全世界嘅鄙視、討厭同埋圍攻你有咩崛起啊？請問，即係睇下幾咁幼稚啊！其實成件事係嘛完完全全自己喺度發癲你想人哋重視你係要尊重嘅，其實唔係你拎住支旗喺度揚下揚下，咁人哋就當你係一哥噶呢個世界冇人當你係一哥、二哥都冇、三哥都冇份。好啦，咁呢節咧同大家咧就係揭露呢一個中共咧真係打飛機打到上太空，真係非常之黐線千祈唔好向佢學習呢個非常之可恥。好啦，我哋今節同大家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拜拜。